困擾呢區嘅咧，就最大嘅問題就係個垃圾站垃圾嘅問題。問題咧，我哋嘅觀察睇到咧，就係話而家個垃圾房咧，佢就用咗第二個用途。Exactly。佢就係可能嗱，我唔知佢係租啊，即係賣啊，即係話係判咗俾人咧。個垃圾房咧，佢就用咗第二啲商業用途。明啊。而咧就唔係要嚟擺個大廈垃圾嘅。咁其實呢個就要同佢大廈管理同埋佢個法團啊，或者佢委員會啊嗰啲咧要傾嘅。嗱，呢個已經解決咗啦。當然，當佢哋搬走晒嘅時候，我哋希望咧，即係呢個可能唔係你做㗎啦。我希望係能夠有人咧就係幫手，即係清理啊，同埋整乾淨嗰啲。我哋會繼續清洗條街。嗱，包括就係我哋會掃街，我哋會有水車洗街。但係咧，我都會建議咧，就係睇下可唔可以咧揾埋條路，我見到咧其實個狀況唔係太好，都揾埋睇下路政署咧鋪過條路，由零開始係全新嘅出現啦。